哎呀，爭啲，唔緊要，可以嘅，可以嘅，再接再厲，再接再厲。哇！呢隊好制。出包啦 OK， 阿輸唔緊要，再嚟個好。打唔到，好再嚟個。好啦 ，Christian 點打咧 ？OK， 俾啊細毛俾 Damian 射。哎呀，好 Damian 再嚟，俾 Christian 再射。OK， 好。咁都唔入喎。好嘢，繼續。好，咩事喺度 ？OK， 好，出翻個外圍先。好。咩事啊？哦 ，OK。好啦，又嚟啦喎！傳哇，做乜傳嚟傳去嘅？咁樣但係傳佢都唔入喎！哎呀！波波同個地下太接近啦，唔緊要，呢個唔係你嘅錯。OK 啊！哎呀！哇！好嘢，阿舒 ，Let's go！唔得啦，睇個起手都知唔得。Damian， 你啊 ，your time to shine， 走咗步啊？咩事啊？係咪走步啊？好似係。OK， 好啦，又嚟啦噃。睇嚟佢哋好興咁樣掉下喎。呢個係咩事啊？到我哋啊！好啦，細毛又會出咩招咧 ？OK， 掉俾 Chris 掉俾邊個嚟啊 ？Joshua。OK， 猜下。個波咧 ，OK 喺度。好，繼續。13號係一開始係幾好嘅，佢入咗2球，之後就唔知去咗邊。升在活量啊，輸9波喎，呢個係。佢哋喺呢一場嘅身高係佔優嘅，唔通對面係 underage 嘅？哇！做咩事啊？哇！
咩啊？咩事啊？哦，濕，好啦，濕邊個啊？濕走阿斯啱啱啲人啊！我哋又嚟翻呢邊直擊現場，13號人喺度跟住咧，好拋下先，再拋下。OK， Oh my days, let's go oh my days. OK， 哇！誒，OK， 好，繼續。哇！好經典啊！哇！A 咩啊 ？A 咩啊？罰球啊？係咪罰球啊？係罰球啊！哇 ！Let's go！ 陳生係你啦。OK， 醒定。哦，唔緊要。哎呀，bad luck，冇啊，你冇，哈哈，都話你冇啦。OK， 繼續。幾時啊？死啊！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啊 ？Caleb， 係 Caleb。OK， 好。OK， 哇，好跣喎！睇嗰個多杯啊！咩啊？係嘛？係咯，好唔乾淨啊！佢成日跌落地下。哎呀，唔緊要，只係疏於練習。呢個都疏於練習喎。OK， 我們又來咯。OK， 陳生，哎呀，大近㗎，起碼掂到框係咪先 ？OK， 呢個5號仔又點咧？都係要靠呢個13號。好犀利喎！邊個做到㗎 ？OK， 哇！哎呀，入到就真係靚爆嘅。好，繼續，不如呢條。OK。哎呀，哇！咦，差一點點，不過係好喎。哎呀，咩啊？吹咩？吹0號，又有個投射嘅，點解？哦 ，hello。咦 ，Jason 喺度咩？係啊，冇翻晒香港嘛，梗係要嚟啦。喂，好嘢！再嚟㗎。OK， 哇，哎呀，爭啲。睇下影下有幾多分先。而家咧分數就係，影翻呢度先。而家分數就係6比5啊，好似係。哎呀，我唔知，好驚。好，去翻嚟呢度先。個波咧 ，OK。
繼續。兩隊就喺度指指點啦。好，繼續。哇 ！OK， Caleb time to shine。哎呀，好，阿舒 Caleb， OK。點解冇人嚟嘅？咩情況啊？而家點解大家咁 OK？ 咁都俾佢得喎。呢個攞緊隻波。OK。好 OK。梁亞書，Oh yeah！ OK， 繼續。Air OK， 好啦，又到我哋啦哎呀！好 furious 啊！呢個好 furious 啊！嘟即係咩啊？嘟咩啊？佢嘟咩啊？哇！睇下呢個場邊花絮，犀利！好，繼續。OK， 5號，哎呀，你個射姿咧，今天係有少少欠缺嘅，所以你能夠入波係好啦，到翻我哋雲吞勇士啦。OK， 好，但係阿輸俾Amadeus俾摩，哎呀，拆到個框架，不過唔緊要。OK， 呢個 Damian 用佢一招美人抱，唔緊要。OK， 都係冇事嘅。好，Amadeus就高攞翻個波，之後到翻我哋啦。OK， 定啲嚟。我隻手喺空中。吹咩啊？好啊 ，OK， 繼續。啥事情啊？Okay. Where are you going? Where are you trying to aim? 波咧 ？OK， 好。77號，黃金77號，又準備大波啦。OK， 俾 Damian 俾阿樹俾 Momo。快咩啊 ？OK， 快馬加鞭，哎呀，太快啦呢個波。OK， 繼續。
the ball go。做啲咩啊？OK， 做 Canada。新血上陣，人海戰術又再啟動啦。OK， 射罰球嚟㗎，唔係喎。OK， 點解要飛啊？我哋好啊。OK， 再接再嚟。好啦 ，OK， 後陳山又俾呢個，咦？望緊邊個？唔係陳山嚟嘅嗰個。好嘢，好嘢。OK， 繼續。好勁喎！呢個13分。暫停啊！咩事啊 ？OK， 好，而家報一報分先。而家個比數係12-19嘅，都唔係爭太遠嘅，可以追嘅，冇問題。